啱做完運動翻上嚟啊，趁住天氣咁靚，嗱聲影個 video 啊，俾大家睇下啦。好啊，今個月8月嘅有機生活開始啦。講咩話題咧？其實都諗咗一紮嘅，咁但係咧我就揀咗今集咧就講下我兩個仔女嘅原因咧就係早我諗係1個月前左右啦，就有個 post 咧就有啲人咧就講，即係又唔知點解會講到我啦，就話我好保護嗰啲仔女㗎，就冇乜即係俾啲仔女即係暴露於人前啦。咁其實我冇好刻意去做嘅，有仔女唔係一件咩壞事啫。只不過我就冇好刻意咧，就專登俾啲仔女即係好似我以前啦，唔係而家啦，以前咁樣做娛樂圈嗰一行。咁所以咧隨意咯，知道咪知道，唔知道冇所謂啦嚇。好，先咧就講下我女，我女叫 Sarah， 應該都有啲人係知嘅。咁佢咧最近嘅近況咧就係讀完 master 之後咧就結咗婚啦。咁結咗婚咧咁梗係屋企係佢嘅工作嘅一部分啦，因為要照顧家庭。咁佢嘅先生係可以講係半個 band 仔，因為佢讀書嘅時候咧就係打 band 嘅，係彈吉他。咁我個女佢就係拉小提琴嘅，已經係呢個performance 個 level 㗎啦。咁另外佢即係我講我女啦，咁我女咧就係好中意畫畫嘅，咁所以咧即係藝術方面咧，佢同我仔咧即係好接近。咁我仔係打 band 㗎嘛。咁喺嗰 part 就一陣間先講我個仔嘅時候先講啦。咁我女咧，咁但係讀書咧就係讀理科嘅，應該就係啦。咁佢係讀biochem 啦，讀chemistry 啦。咁但係佢自己本身咧中意藝術啊嘛，佢中意畫畫。咁佢所以咧佢都讀咗好多係關於藝術嘅課程。咁佢喺4年之內咧，讀咗好似唔知2個定好似至少2個嘅 major， 3-4個 minor， 另外自修咗一個就係寫電腦程式嘅嘢，佢都唔知啦。總之佢就係人哋話學霸，佢唔係學霸，不過佢係學痴，我咁話佢啦。即係佢根本咧有時間佢就讀書，有時間讀書。佢讀嚟係好似唔係話，我諗住第日做咩嘢，咁我就向個方向去讀啦咁樣，即係好似人哋讀電腦咁，就係第二日就做電腦工程師啊，或者軟件設計啊嗰樣嘢。佢又唔係嘅，佢係中意嘅就去讀㗎啦。咁就讀完大學就讀master 咧，佢就揀咗一科咧，都好冷門下嘅。咁佢個科咧就係叫做health illustration，即係類似又要關乎醫學上嘅嘢，咁但係咧就需要佢好似畫公仔咁樣畫出嚟嘅。咁呢一科咧就好複雜下嘅，我都唔識，因為我完全係唔知係咩嚟嘅。咁但係我知道咧呢一科咧喺美國只係得3間學校係教嘅，大部分時間咧即係集中係照顧屋企啦。咁另外就係佢做 freelance 啦，佢嘅 freelance 咧就係佢讀master 嗰 part 嘅。咁佢啱啱最近早幾個月咧就同一班比較有即係叫做資深啲嘅大學嘅教授就完成咗一本嗰本書嗰本書其實出咗10幾年㗎啦。咁佢哋需要 rewrite， 咁呢本書咧入邊嘅插圖所有嘅咧都係需要揾人手畫嘅。平時佢就喺屋企啦，自己喺屋企就有個工作室就係畫畫啦。養貓啦，養貓啦，養下嗰啲植物啦，嗰啲咁嘅嘢啦。咁仲有咧就
咁啊當然啦，得閒又攞隻雞出嚟咁啊鋸下啦。有陣時咧，我去探佢咁就要求，喂 Sarah， 好耐冇聽你鋸雞，攞隻雞出嚟鋸下啦。咁上下啦。另外就講下個仔啦。咁我個仔咧就叫做 Jesse。係。咁我啲仔女嘅名咧都係我改嘅。咁我好中意改名。咁咧我個仔就其實就同我哋住都好近嘅。而家佢最近早2個月就搬咗啦，又搬近咗添，就近住我哋呢度大概15分鐘車就到㗎啦。原因點解咧？就係大個仔啦，有女朋友啦，需要啲大啲嘅空間，即係唔可以再係一間studio 咁就可以過得啦。咁所以咧，而家就搬大咗嗰間屋。佢嘅工作咧，其實好得意嘅。佢自己喺大學咧主修咧就係音樂嘅。咁就另外讀咗個 minor 就係呢個電影製作。但係佢而家嘅主要嘅工作咧，就係喺一個電視台嗰度做producer。即係香港所謂嘅編導啦。佢嘅副業就係打 band。我個仔嘅名下咧，犀利啊！佢有佢嘅名嘅 band 就有一隊，另外佢常駐即係咁上下啦嚇。另外有2隊 band 同佢成日都一齊夾嘅，咁即係3隊 band 咯。再加上就係佢好多嗰啲咧臨時臨急打個電話嚟喂3缺1喂嗱聲你幫幫手嗰啲咧就不計其數嘅。有好多啲即係大概即係喺呢度大家都識㗎啦，即係打咗咁上下年嘅時間嘅 band 之後咧，好多其他人都知道邊個打邊個邊個咧係邊一個樂器好特別好咩成。好多時候有啲你知啦，即係人梗會有頭暈身㷫各樣嘢。咁有隊 band 突然間我哋少咗個吹 saxophone 嘅人喎，喂嗱聲call 住一時啦。我個仔咧就永遠唔托手踭嘅人嚟嘅。總之乜嘢都好，人哋一 call 佢咧冇錢都好，佢都會幫人哋嘅。所以即係有求必應啦。係俾大家睇下呢個咧就係我哋 Columbus 嘅雜誌有一次咧唔知點解咧就有人咧就影咗我個仔喺一個地方度做個 performance， 就影咗佢張相，然後咧就走去擺咗喺個雜誌嘅封面度。我個仔咧就係讀音樂主修啊嘛。入到去電視台做咧，好多時候咧啲同事因為主修係電影或者電視製作，對音樂唔係好識嘅。一有咩事，喂音樂，喂 Jesse， 喂幫幫手，呢個又幫手嗰幫。我仔又係永遠就唔托手踭嗰啲啦。就幫下呢個，幫下個，幫晒人。有單嘢可以講下嘅，就係關於佢有一次係唔知點解嘅，係我哋個州長喺一個地方就要做一個演講。通常咧呢啲咧一定係落 booking 嘅。就叫邊個 channel咩成咧，到時到後喺嗰度出現，擺好晒成隊攝影隊，然後就拍啦但係嗰日咧就好突然嘅，個州長要去嗰度出現咧，係 within 2-3個鐘頭嘅時間就通知。個 channel 嘅老細就話：喂 Jesse， 喂我哋唔掂喎，唔夠人，得你一個可以出去，你一個掂唔掂啊？要揸車去成個幾鐘頭去喎。我就我得冇所謂，咪去咯，整完冇嘢工作work done 搞掂啦，翻嚟OK 點知第二日9點正我個仔個老細就收到嗰個Governor 個 office 嘅一個職員嘅電話，唔係投訴，淨係講。第二日煩親我哋個 Governor 去邊度要影嘢，唔該你 send 翻你尋日 send 嚟嗰位同事，因為個 Governor 好中意佢拍嗰啲嘢出嚟，個感覺好唔同。我話你影緊咩仔？一般新聞片啫。原來唔係，
因為係戶外嘅地方。我個仔咧就專登刻意淡化咧，好似專登係一個一啲咩政治活動咁，就係影得好 relax 嘅啊！嗰度有青草，有水，有河邊，有班人啊喺度啊，即係分散咁樣坐喺度，就唔係話好似平時嗰啲好 serious 咁樣。咁我個仔就專登啊影咗個咁嘅嘢出嚟啦。咁原來咧個 Governor 嗰晚啊睇到出街，佢就話：哇，喂，好靚喎！咁就係咁啫。咁嗰個 Governor 嗰啲你知啦，打工嗰啲做嘢啲醒目㗎啦，即刻就第二朝早打電話去俾我仔個老細，指定以後一定要 Jessie。咁我話：阿仔，你以後煩啦，乜都揾你喎，第二個唔要，咁咪做死你一個。不過 anyway 冇所謂啦。咁啊，好再講咧就係我啲小朋友啦，咁佢哋兩姊弟啦。就其實關係好好嘅，家姐細佬咧好多時候咧，雖然喺唔同地方，好多時候都會電話聯絡啦。有陣時候會，譬如經過係早1、2個禮拜咧，我個仔去芝加哥開會，咁啊 stop by 一下，咁我揾晚就去家姐屋企度食飯啦。咁樣食飯嘅時候影咗個相 send 俾我哋睇，哦，原來去咗芝加哥啊，咁樣就咁啦。咁佢哋都幾好嘅關係。今日講到咁多先啦嚇，有機會再講，好，拜拜。